你邊位啊？你絕對唔係院長。嗰個係有譜嘅。啱先隱約聽到你哋兩個喺度密謀緊整呢個黑暗料理喎，俾我唔關我事啊！今晚佢煮住啊，我打下手嘅啫。阿比話突然間冇乜靈感，咁就話得我上嚟幫佢煮兩道菜咁喎。煮兩種機咁樣啊？係啦，一個唔識煮餸嘅人話出去表演喎。試下先呢煲咩嚟啊？哇，係咪坑渠水嚟嘅呢煲嘢？冇錯啦，坑渠水嚟嘅。攞嚟飲定攞嚟做咩咧？都得，你茶得。睇上嗰啲食材都冇乜嘢啊，唯獨有幾個辣椒有啲硬眼啫。誒，呢碗咩嚟？呢碗蘿蔔絲啊，豬嚟啊！即係蘿蔔絲。個膠袋會唔會暗藏殺機咧？智姐最中意嘅咩嚟㗎？又係個酸咯。誒，咁我睇你個孫翻嚟啦係嘛？你話今晚究竟揀咩啫？今晚搞個嗰個貝啦，係嘛？比話整個酸漿雞翼，再有個飯後甜品，冇錯。甜品係嘛？冇錯，係飯前定飯後啊？飯後咁飯前甜品嘅啫。係啊，我哋飯前、飯中、飯後都食嘅。去試下嗰時都食嘅係嘛？去廁所食甜品，食快滾。喂，你哋未話波知係咩甜品喎嚇？牛奶燉蛋啊！喂，咁你呢罐係咩嚟啊？椰糖喎。點解我睇上去好似嗰啲啊豬油膏咁樣啊？乜豬油膏啊？你證明你生活經驗唔係啲凡士林。我用白色凡士林，點解你用啲咁嘅色嘅？你嗰啲凡士林可能搽面嘅，佢哋搽括約肌嘅。即係嚴格嚟講咧，係兩餸一湯加個甜品係嘛？冇錯啦，又可以兩餸一湯加甜品5個餸咯5個餸。 1+2+1就等於喎。食。阿肥傻真係越嚟越好嘅真係。咁而家搞咩先啊？一講雞先。我哋問步驟嚟。你問啊？問剛才應該冇事嘅，你問啦。咁第一道菜，循例講下步驟啦。知。打咗菜係我整啊嘛。咪咯，你問我喎真係。又話冇事嘅。好，我哋先煎啲雞先。你確定呢個菜食得㗎嘛？信我啦，今次一定得嘅。智姐中意食酸薑嘛，我話唔係好奶嘅。呢仆街唔係呢個靚仔又好奶嘅。呢條仆街成日匿喺曲街推人出街㗎嘛？喂，點解啲雞喺度飆血嘅嚇？飆血係因為未浸得透啫，冇事嘅，冇事嘅，食得嘅冇事嘅。咁如果你個括約肌飆血咧？咁啊，馬應龍可能幫到你，你經常用啦我唔知咩嚟。你講大話。好嚟，佢一味喺度話咩進口椰糖，啲拼音咧係咪翻譯成孖煙窿？好啦，跟住可以開始加大量嘅酸薑落去。要少得啦，咁加，唔得，咁得，夠啦。食多啲啦。哇！好啦，你邊位啊？你絕對唔係院長。嗰個係有譜嘅，落少少。骨灰係啊，俾佢焗一焗先，你加啲辣椒落去咧，仲好食。好啦，哇！撲你臭街真係。而家都係問都唔問就咁懟落去啊，唔使咁多嘅咧，係嘛？加坑渠水煮嘅咧，嚇？唔使咩多嘅。咩坑渠水煮啊？講咩你哋？坑渠水煮8倍啊嘛，哇！唔係啩？係啊你咩究竟咩嚟嘅呢煲嘢？生熟地啊嘛，煲呢個糖骨啊嘛，好滋陰噶，加埋啲8倍好正經噶，係啊，熟全豆嗰湯咁啊嘛，我哋可唔可以先飲啖湯？可以噶，等我整熟佢先。啊，仲未熟嘅咩？係啊，啲8倍未熟啊嘛，不如唔好放啲白貝落去啦。唔得，係啲湯放喺啲8倍度，唔係啲8倍放喺湯度，有咩分別咧？分別好大嘅。你有冇聽過一個梗啊？一個女大學生，佢平時上完課之後咧，佢夜晚就會出去做兼職揾嗰啲外快㗎啦。有個大學教授發現咗呢個事情之後咧，就通報咗俾學校，咩嗰個校長就肯定都唔鋸啦。但係咧，另外一個老師咧就幫呢個女生兜翻住嘅。佢係點講咧？就佢係一個喺外面兼職嘅女生，但係佢係好喜歡讀書嘅。佢通過自己嘅努力考上咗我哋嘅學校，係咪好正能量咧？你而家講嘅簡單啲嘅例子啊嘛，嗰個神父咧就話你祈禱嘅時候唔可以食煙，咁啊個信徒問佢，咁我死嘅時候可唔可以祈禱啊？佢話可以。呢個就係啲8倍真係喺湯度唔好食嘅，喺湯齋啲8倍度先好食嘅。得，你兩個今晚贏交晒啊！完全贏交晒。呢幾隻辣椒真係好硬眼咯，真係。唔係嗰啲真係擺盤噶嘛，唔好搞埋晒門面功夫得唔得？唔得，我如果我唔識整嘢，咁就搞掂㗎啦。搞掂啦，好簡單啊！今晚呢個餸，啊，依家到你表演啦係嘛？你係諗住用石油氣爐整啦，定係用電磁爐整咧？你有咩分別啊？有㗎，又嚟啦嘛！我錯，對唔住。你今次又想牧師定妓女啊？今次，搏你去臭街真係。擺盤啊！呢啲叫咩菜啊？呢啲叫做巢皮唔係豬脷葉啊！唔係，我哋叫春菜溝啲蘿蔔絲。點解咁做咧？我唔知，咁樣睇表演嘅啫。今晚咧本身我係諗住係清湯，跟住就咁加水就可以㗎啦。咁就唔係我哋風格啦，知唔知我哋係咩風格咧？係一定要整得好好睇，係係要營養均衡，啊，多姿多味，啊，仲要正正經經，誒健康又衞生。健康有衞生。冇錯啦，我哋宗旨就係健康同衞生，誒，冇咁多啊，仲要落牛肉㗎。你生手叉刀
刀啦，今日摁腳啦。唔得啊！我驚我唔識整，我指導下先啦。其實係本身唔好緊張，喺廚神面前咧唔需要緊張嘅，我打你啊！喂，又攞住啲咩你？要增添顏色嘅。冇事冇事，冇事咩？但湯唔飲得嘅啫。卜卜蜆就係要辣辣地噶嘛，跟住淋湯開火。正正經經啊，加啲坑渠水落去先，坑渠水8杯。好啦，等下佢下邊啲菜啲蘿蔔絲會出水嘅。尋日冚下佢先。哇！真係啲沙司又好 fit 啊，係係咪？啦，去震住佢，紮住，冇俾佢跳起身。會跳起身嘅咩？係啲煲會打開啊！俾佢打開喎，食咩？係喎，冇事啊。我喺呢個 moment 我準備埋啲燉蛋嘅材料先啦。哇！點解攞個稱出嚟嘅？嚴謹嘅你。啱先係240克嘅雞蛋，咁就放計下數先。你計俾計啊嘛，所以我呢家有個強項啊。 3.6係嘛係3.6倍。 240係嘛？係咁即係720啦，720加0.6即係4624，即係唔知。整埋我落去先，坑渠水牛肉8杯，話時話，點解懟啲牛肉落去啫嚇？好味啲啊嘛，2分鐘嚇。哇，差唔多啦。你調味喎，係喎。加魚落先。啱啱我提先，插俾話嘅。唉，呢條嘢嘅賣相真係好撚恐怖喎，唔係講笑喎真係。唔係坑渠水煮係咁嘅顏色㗎啦。好啦，跟住下一派咩啊？好，跟住準備好啲雞蛋5隻啊，860克牛奶。啲同細咪揾啲嘢化化佢啊！屌你睇喺度黑紙一線。而家煮餸啊，唔係蒜味嘅。佢算下加幾多咧，就唔會奪走我哋嘅性。誒，算啦，冇咁啊！你撈埋佢先，你攞啲牛奶上嚟撈勻佢，再倒落去，因為撈唔勻呢個。呢個好快化嘅，好似係咁。即係而家係要分開一碗一碗咁去蒸係嘛？冇錯啊，分一碗一碗，係好嚴謹，今日做嘢。跟住等等先。哦，仲要攞呢啲。冇錯啦，一定唔可以俾太多水分入去嘅。我哋得咧，從來唔需要呢啲嘢嘅。你冇帶啲觀眾，我哋從來唔需要呢啲咁嘅嘢嘅，真係嘅，你信我啦。我唔信你。我唔信我，你信智者啊？係咪智者？把我上台先。誒，撳唔到蓋喎。屌咗！噔噔噔噔。好啦，加蓋之後就等5分鐘啊。不如我哋咩咧？點啊？Later 係嘛？ Later。咁嚟啦。Later。點啊？得未啊？夠鐘啦。哦，啱啱好喎。點解又老又炒嘅？係咁啦。哇！你真係時間次次都啱啱好喎。點解黑色嘅嘢喺度嘅？話咗你㗎啦，加膜㗎啦。啊，上身。今晚啲菜式都有啲一言難盡嘅喎，俾啊！唔係個雞係幾正經嘅。點啊？邊位勇士先啊？今晚我嚟先啦，我食個雞嘢先啦。邊樣先係煮菜啊！啲薑同埋啲辣椒，啲雞配菜你有冇食啊？咁莫食啲配菜。熟未啊？呢家嘢熟晒，老埋添。嗰種酸甜味真係過咗。我唔信。嗯，好食。等我試下先。好唔好？智者呃鳩咗。我呢個自己煮嘅係嘛？係老啲，包啲酸味有冇食味？啱冇，唔夠酸啲。邊個白雲香話太過酸啦？我話嘅，我呢個白木試下啦，應該幾好食嘅。唔係㗎，阿飛整嘅。我睇啲表情係自己整嘅喎。智者喺一床搬紙店，如果唔係實翻車兩個就。口感其實幾好嘅喎，我呢啲。試下呢個黑暗料理啊！啲8倍先。好味喎，成口都係沙。我呢個主菜係沙係嘛？冇錯，煮菜係冇錯沙。啦。啲牛肉可以，啲牛肉好嫩喎，係啦好緊實啊！我打啦。咁快食埋個甜品先啦。就而家開始食甜品。好似豆腐花咁啊，食真係好似煎雞蛋，好似兩豆腐花咁啊，你都係天下第一人嚟嘅啫。梗係啦，呢個粉絲朋友們可以試下啦。係啊，我試下到蒸豆腐花。冇錯。蒸成豆腐花。唉，算交數啦，循例評個分先啦。唉，呢個我覺得太甜啦，又酸又甜，感覺就好矛盾，真係好矛盾。俾4分算呢個真。呢個坑渠水波波蜆，咁就真係除咗啲牛肉食得之外咧，啲蜆太多沙。另外仲有啲配菜真係好味嘅，俾個合格佢咧，俾個6分算啦。到呢個豆腐花係嘛？冇錯，真係又滑又香，加咗啲椰糖之後，風味十足。呢個俾8分。哇！咁你咧？呢個嗰個風味其實都好搭㗎，雞翼稍為少少老咗少少，好開胃食落去。係啊，好好食啊！大家都每人食咗一隻，幾開胃？冇錯。咁可以俾7分啦呢個，個酸薑真係好食。冇錯，應該係煮菜好食。酸嘅煮出嚟㗎嘛。冇錯。酸薑係為咗吸嗰啲雞翼嘅嗰啲風味。冇錯冇錯。吸到佢乾掹掹。係冇好正常嘅，好合理嘅。呢個坑渠水白貝牛肉咧，觀感就係太差呢個，不過好彩配菜真係吸晒佢哋嗰啲風味。埋啲湯係最好飲㗎嘛，坑渠水最好飲啊嘛。真係最好飲。係冇錯。咁我試一啖。
俾面春春菜同埋豬脷蘿蔔絲咧，俾2分佢咧，豆腐腦咧，配少少辣椒醬食落去都幾好食。哇！俾8分啦呢個。咁你咧？其實呢個雞係比較正經少少，欠缺咗少少鹹嘅味，我覺得落少少鹽咧，算啦，都係冇可能嘅。我俾個8分佢咧，呢個坑渠水咧，買上咁嘅嘢，咁啊睇咗啲材料份上係俾個4分佢咧，跟住啲沙啊肥應該執得好辛苦嘅。呢個蛋咧，其實聞上去係比較香嘅，係食落去嘅話咧就稀咗少少應該係，其實都唔錯嘅，咁啊比較合格嘅6分。你一俾係時候開始搞掂嘅啦，俾酸薑雞係幾好食嘅，大家可以嘗試下。不過我煮耐咗，呢個俾9.9分。我冇人叫佢評分啊，佢搞掂啦依家。呢個咧，我覺得幾好嘅，呢個幾好食嘅，大家輕易唔好嘗試。呢個燉豆腐花咧失敗。咁都失敗食晒嘅。我試下，唔係，我想試下佢有幾失敗。請大家繼續關注阿飛，大家周遊列國飛天遁地，百毒不侵。多謝多謝。